喺香港咧租一個單位，如果10個平方大概1萬蚊到。咁啊，今次咧嚟到呢度，佢話招租喎，成棟大有單身公寓喎，1房1廳喎。咁啊，我而家睇一個40平方嘅單位，睇下幾錢租先。好，今次咧睇呢個單位咧就係東莞厚街。咁月租啊只係1400蚊啫喎，人民幣。佢話咁咧佢哋呢度衣帽間。咁呢個咧就係個廳連埋個所謂嘅 studio 啦。咁呢個仲有出邊嘅廚房、廁所，包埋家電㗎啦。咁呢個仲可以做一個書房添喎。咁1400蚊抵唔抵？就1個月按金。